好天啊！今日哦，哇！今日超級好天啊！你睇下，哇！光照照，落完大雨，打完風，一切都回復Shalom嘅耶路撒冷啦！我哋而家去緊邊度啊？會經過叫做 Jaffa Gate 發出嚟。咁你睇到 Tower of David 之後就係噔噔，我哋要嚟嘅 Vice Church 準備入去啦，就係經過個 cafe，我哋可以入去啦。前往希西家水道，哇！今日陽光幾好，曬太陽知道我哋 shining， 哇！耀下面光光照我哋喺度西牆，咁咧琴日就冇得影相，因為應該係琴日係安息日，影相咧可能係好緊張咧，琴日呢個全部都。係啦，但今日就個個人都動晒嗰啲腳架出嚟影相喎，咁所以我哋咧都可以喺度帶大家感受呢個西牆。通常安息日咧，好多嘅猶太人啊、拉比啊，佢哋都入喺嗰度有間房嘅，咁佢哋全部都嗰度祈禱啊，同埋會討論聖經，即係感受到好似啲猶太學院咁樣喺度討論聖經。尋日佢話啲人啲祈禱咧就會塞喺個牆罅嗰度，即係一啲平時未有答案嘅祈禱就會塞喺個牆罅。咁佢話每一年啲紙仔就會擺喺地下，就全部 bury 晒佢哋咁樣。係啦。bury 晒即係咩啊 ？bury 晒好似係即係每年清一次咯。係。咁咯。所以都應該好多紙仔。咁掉晒佢定係點啊？啲紙仔？佢係要埋藏咯，即係佢唔係掉，佢要埋藏咗，即係擺喺個地度埋葬。埋葬咗啲祈禱㗎。咁我哋會見到呢度好多人入去祈禱之前都會洗下隻手。咁我哋就知道呢個喺耶穌話點解你哋受呢個古人嘅傳統咧？咁所以咧，原來其實流傳到今咧，呢個洗手咧，都係仍然咧係呢一個我哋嘅傳統嘅嗰邊。哇！嗰度有個好靚嘅金燈台，係啦，見啦，係啊。咁呢度我哋都會望到少少金頂嘅，係啊。猶太人都祈禱應該係。聖殿遺跡。好，我哋而家前往希西家水道，一個非常之神蹟嘅地方，希西家水道。一個兩頭一齊作，竟然間可以對翻頭。一個山頭，一個水道，兩邊掘完可以撞翻埋一齊，通翻，對唔對？Hi, my friend. How are you? Good. Yeah. Thank you very much. Yeah. Thank you. Yeah. So you want to do just a tunnel? Just a tunnel. Yeah. 2 adults? Yep, 2 adults. Hello. 咁我哋而家係咪進入希西家水道啦？嗯。哇！
哇！即刻進入咗另一個世界，我哋行邊邊啊？我哋跟住藍色嗰度，藍色嗰條路。藍色。黃色就係乾嘅，藍色就係濕嘅。黃色就係乾，紅色咧？紅色就去翻頭先我哋嚟嘅時候，即係去翻西場去 Western。OK，好，咁我哋出發。City of David 呢個 National Park 呢，其實係舊約故事好多嘅故事發生嘅地方。咁其實呢度呢係耶路撒冷最古舊嘅一個發源地嚟嘅。咁呢度呢係喺大衛王嘅時期呢，呢度其實係佢嘅首都。咁佢之後就將個約櫃擺翻落個 city 裏邊啦。咁佢個仔之後呢，亦都係喺呢一度去起聖殿嘅。眼前見到呢個石嘅結構呢，考古學家相信係嗰陣時 support 住大衛王宮殿下面嘅一個石結構嚟嘅。大衛的城就係、好黑嘅呢度，要小心啦！哇，仲有掘緊喎！Oh, the king of Judah were anointing right here. 呢度係所羅門王被膏為王嘅地方。好勁喎！哇！當年咁樣呢一度，係幾時啊？而家講緊邊個喺呢度啊？而家講邊個呢度啊？而家講緊邊個呢度咯？水嘅係。啊！哇！好靚嘅喎！係啊係啊！
多倫谷嗰度啊。當個水個 system 係點樣？同啲人點樣 work 緊？大海之城，噔噔噔，出發啦！我哋好，而家我哋成個鄉下仔咁樣，你睇我哋知唔知小露寶咧？係啊，小露寶裝束進入希西家水道，歷時40分鐘喎，好似話係嘛？大鑊啦，凍死我哋啦！凍死啦！凍死啦！我哋呢個，哇！要開下電筒先啊呢個。哇！好凍㗎，凍冰冰，凍冰冰。哇！歡迎大家嚟到超級希西家水道。等我趌高啲先，唔好整濕個身啊！哇，都幾深喎原來。但係而家我已經 feel 到啲衫想，你望下我，你望下我啲衫，你望下我啲褸。係咪到啊？應該差唔多。條褲真係，我覺得濕到嬲啊！我已經趌高嗰度而家，我條褲已經濕啦，我條褲濕啦應該會縮。喂，嗱已經濕咗啫而家，應該最深呢度咯可能。我哋唔使行呢邊啦，濕咗咯啫都唔怕啦。作者係啦，專登嗱，其實人生就係咁噶啦，睇住啦，媽媽。人生就係最入個頭嗰下咧，就係最困難噶啦。入以色列嗰下過關係最難噶，過到咧所有嘢咧就其實都冇咁難。人生嘅考驗都係好似咁，都係好似係第一下最難，其實之後啫都係難嘅，但係可能因為你已經經歷咗啦，即係好似我哋頭先講，洗濕咗個袋咯，驚你啊！而家去盡咯，係嘛？即係好似啲人翻工啊，冇嘢大過唔撈啊，係嘛？好似阿伯拉去咁，我離開本地盤做副家咯，唔通我翻轉頭咩？最緊要呢條水道係上帝開噶嘛，即係呢條希西家水道。無論點樣困難，上帝幫助做翻呢個水道。我哋又諗翻，哇！嗰條伊甸園嘅路封咗，冇生命，冇水源，更加困難。但係不是依靠勢力，不是依靠才能，而是依靠聖靈方能成事。所以咧，呢條希西家水道亦都係同時間話俾我哋聽，上帝喺個物理上面睇到呢條希西家水道嘅困難，其實屬靈上面嗰條翻返去天父心意嗰條路更加困難。但係耶穌就成就啦，但係咧係咪話成就咗信就得啦？唔係啊，開頭有嘢好耐。頭先我入口嘅最難嗰度啊，入口嘅最驚啊！你嗰度之後仲要用好多時間嚟認識明白耶穌嘅教導，創世摩西五經本身嘅基礎，就明白耶穌嘅教導。好，我哋差唔多出到去啦，終於見到光源啦，好高啊呢度。好，咁我哋終於見到出口，
講完啦，起世家之旅，認識上帝智慧之旅。哇！好緊要，好緊要個鐵，哇！最難行原來就係啲鐵皮。耶！出翻嚟啦！哈利路亞！白鴿都嚟歡迎我哋喎。好，我哋嚟到大。而家進入馬可樓啦喎，係嘛？最後晚餐嘅地方，今日我哋喺基督堂，我哋又領聖餐，而家就係埋耶穌傳統最後晚餐嘅地方。咁呢棟嘢關唔關事啊？因為佢頭先係經過嗰個哦，頭先好靚嗰度。OK， 度就係有棵又有葡萄樹嘅，又有橄欖樹喎。呢個啊，橄欖樹上面有2個燈台喎，記唔記得乜嘢啊？撒迦利亞書啊，書
樹入面有2個燈台嘛，不是依靠勢力，不是依靠才能，是依靠我的靈方能成事啊！哇！睇嚟呢句説話都係我哋成個 trip 上帶俾我哋嘅重中之重啊！仲有呢個麥子喎，見到有葡萄樹，哇！呢一個銅嘅製品裏面就放咗好多嘅聖經喺裏面喎。奢侈都會有。我不再喝這葡萄汁。近啲呢度好似啲阿拉伯文咁樣嗬，嗰度又係。呢度咁少人嚟嘅咁，但係。邊度都少人。你又上嚟啦，第2個位置。有咁嘅書曬喺度喎。啲軍人以色列學習嘅歷史。好啦，試下佢啦，我哋呢個得意嘅磚曲路，轉下。你問下佢邊個 strong 啲咯，我哋個 strong 啲咯，兩隻好似好精彩喎，我試下先。大粒嗰啲種類唔係好熟。佢啫嘛，呢個超甜嘅，我哋唔識聲唱嘅。又唔到，哇！呢個咁勁嘅呢個，要靠呢部機啊喂，呢部機磨呢啲膏出嚟，哇！好勁啊呢個，超級大石磨呢啲膏啊！其實呢間磨得會唔好食啲？點啊？都係唔知嘅。係花生醬咁咯，食。喂呢間包似樣啊嗱，呢間似蒜蓉包啦，係咪？嗱呢間就配得起我哋啲芝士啦，呢個東粒都似樣啲啊。超甜，好預期，係咯。哇！呢個又有啦嗱，同大家介紹下
有燒肉啦，仲有呢個係嗰個咩啊？咩肉？芋絲炸蘿蔔啦，春卷啦，仲有呢個鳥巢啦，呢個係春卷啦。三文魚喺隔離啊！呢個燒賣啦有，咁呢個係三文魚，呢個係嗰個油炸鬼啲 friend，有海柳啲 friend 啦。呢個係蟹子卷啦，咁嗰個係都係呢個燒賣啦，呢個鮮竹卷，呢啲燒賣係啊，中國嘢㗎呢度好多。哇！好多醃魚啊！哇，好正啊！哇，知唔知耶穌五餅魚嗰啲乾魚啊？知咩嚟嘅？咁得意？烏魚子啊！魚乾嚟㗎，好正，炭燒啊！哇，啲魚仔好似好食喎。逐條買咯。魚香頸子啲整啲魚乾得喎。細細條。仲有好多。醃魚，我知啊，醃魚。呢啲傳統啲啦，白埋啲果仁仔。呢個係 dry 嗰啲乾 dry 冷乾。收穫豐富。係啊，收穫豐富。勁喎，好啊！收穫豐富啊，好重喺度。開心到爆啦，鬆爆！好似冇喎。呢間睇知係好嘢啊！有個石爐，整緊呢個手做意粉應該，定係整一個意粉。呢個包超精彩，包得好靚，開穿咗之後又包。以色列打仗之後啊！話説頭先，我哋想入西場，因為光明節。咁入去過關嘅時候咧，個檢測咧就話原來有啤酒咧就唔入得。咁我哋又唔要啲啤酒噶嘛，咁我就喺個門口有個欄杆掛住喺度，就諗住唉俾人偷啊冇所謂啦，掛喺度翻嚟陣間攞啦。點知我哋出翻嚟，竟然都仍然喺度，所以咧聽住嗰班猶太青年喺度唱歌咧，咁我哋就好興奮。啲人望住我好尷尬添，即刻唱翻首作咗首歌啦，係啦，就係耶路撒冷啲人唔偷嘢，耶路撒冷啲人唔偷嘢，耶路撒冷啲人好老實，好老實啊！耶路撒冷啲人唔偷嘢，耶路撒冷啲人好老實。將啲酒擺咗喺西窗門口，唱咗2首歌都冇人偷。哎呀哎呀，耶路撒冷，耶路撒冷啲人真老實。好多謝各位，知道耶路撒冷嘅人係唔偷啤酒嘅。謝
accidentally both bought it. Yeah, This is the regular ones. Okay. This Wow. is the fancy ones. Yeah. This is OG ones. What is it? Mizrahi one. This is like Moroccan. Oh, okay. wow. This is the Moroccan version of Yeah. Hanukkah donuts. I see. Wow. I like the regular one and this one. It has cream inside. Eh? Special. But Renana is making, if she makes it homemade, this is better. When When she makes it, it's better, but this is good. אוקיי. נכון? נכון. ברוך אתה אדוני, אלוהינו מלך העולם, אשר קידשנו במצוותיו, וציוונו להדליק נר של חנוכה. אמן. ברוך אתה אדוני, אלוהינו מלך העולם, שעשה ניסים אבותינו, בימים ההם, בזמן הזה. Amen. הנרות הללו אנחנו מדליקים, הנרות הללו אנחנו מדליקים, על הניסים ועל הנפלאות ועל המלחמות ועל התשועות שעשית לאבותינו, שעשית לאבותינו בימים ההם, בימים ההם. Don't like that. Wow. So this is from the same place as this. Like this. Wow. Thank you. Good. Thank you very I much. thought you were flying home, so maybe you don't have. But if you keep on traveling, Yeah. 肥貓，震震震震震，大肥貓，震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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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震，大肥貓，震震震震震，嚇死佢！